Hello，又係 Maureen 同你講地產嘅時候啦。大家唔知最近有冇留意到呢？就係話有一個報告出咗嚟嘅，就係講呢，真係好耐冇試過發生嘅，幾十年都未試過咁嘅情況嘅，就係呢二手嘅condo 樓盤嘅價錢呢，其實仲高過一手樓盤嘅價錢啊！哇！呢一個報告出咗嚟，即係都有啲震驚嘅，因為咧二手市場咧以往嚟講咧嚇，永遠都係即係個價錢係低少少噶嘛。但係最近嘅二手市場嘅價錢咧，竟然係高過一手市場啊！咁 Maureen 咧今日咧就喺 Burnaby 5899 Wilson 呢一個地方咧，就係有一個 condo 嘅。咁呢一個樓盤咧就有兩棟嘅 Tower One and Tower Two。喺我左手邊呢一邊咧就係 Tower One。而入邊 tuck in 咗入邊嗰度就係 Tower Two， 咁而 Maureen 賣緊呢一個 condo 咧就喺 Tower Two 係比較靜嗰邊嘅嚇，咁咧就呢一個樓齡咧有29年，咁但係入邊咧係好寬敞嘅嚇，1233尺2個房，咁今日 Maureen 咧就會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同埋今日咧係會做一個 open house，咁今日係10月嘅11號。係啦，咁就係我哋第一個 open house， 即係好多年前啦，29年前咧就係 Bosa 起嘅呢一個building。咁我哋入去睇睇先，行多幾步你會睇到咧，就係其實咧呢度一整個地方咧都係客人嘅車位嚟嘅 ，visitors parking 嚟嘅。咁如果再行前邊喺5899後面再入咧，仲有一啲係有蓋嘅 visitors parking， 咁呢一個咧，其實佢哋係做得好好咯，因為如果你有朋友啊、有客人嚟咧，真係唔怕話係冇車位咯。門口一入到嚟咧，對住嘅咧就係一個 cloak room 啦 ，cloak closet 我叫做，咁咧就係可以擺下啲褸啊、鞋襪啊咁啊唔需要話即係走咗入屋先掛翻啲鞋襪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dining room 嚟嘅，食飯嘅地方。而呢一個咧就係客廳啦。咁但係呢一間屋咧有一個好特別之處啊。其實咧你係有個選擇，因為咧佢呢一個地方咧，亦都係可以做你嘅飯廳。如果你擺張細嘅飯廳喺度咧，咁呢一個咧。睇下望下，呢一度係可以出去騎樓嘅。咁朝頭早如果你坐喺度咧，即係飲杯咖啡啊嚇，食個早餐咧，你係可以欣賞到出邊一個咁靚嘅景嘅。咁有啲人咧就話即係啊，我屋企好多朋友嚟喎，咁可能咧你就需要擺翻你個客飯廳客飯嘅 table 咧係擺喺呢一度啦，個枱就擺喺度啦。咁變咗咧就會多啲位。咁大家睇下個廚房啦。嗱，廚房咧都係好闊落嘅，咁啊好多擺嘢嘅地方，好多 storage 啦嚇。咁啊你而家見到嘅 appliances 啦，啲譬如爐頭啊、焗爐啊、雪櫃啊、洗碗機呢啲咧，就係比較舊式嘅。咁如果你話我唔介意嘅，你可以用多3幾年嘅。但係如果你話我想換咗佢喎，咁亦都係可以。即係睇落去咧就會係新穎啲啦。咁再入到嚟咧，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洗衣機啦、乾衣機啦，上下層嘅 stack up 嘅，係啦。咁跟住隔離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就係我哋叫客廁啦嚇，就係用 shower 嘅，係啦，企浴嚟嘅。咁跟住出到嚟咧。我哋就見到咧，對住咧就係一個第二間嘅房間啦。咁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咧就係每一間房都可以出到露台嘅嚇。嗱，一個露台咧真係好大嘅，300幾尺。咁所以每一個由客廳啦，以至到2間房咧，都係可以出到露台嘅。而依間細房咧，其實一啲都唔細嘅。依間房，依個細房咧就係個衣櫃咧都係好大嘅。好啦，我哋不如即刻去睇下我哋要睇嘅戲肉啦。噔噔噔噔，嗱就係個主人房啦。其實個主人房真係非常大啊，好闊落啊，嚇，亦都係可以出到露台嘅。嗱，如果你朝頭早起身啊，一行出嚟就已經可以做晨運啦。你睇下幾靚個景，而家夜啦開始，咁所以咧有啲暗啊。
但係咧就你可以 imagine 到朝頭早一起身，可以行出個 balcony 後出個騎樓咧，其實係真係好寫意嘅。咁其餘咧就係你睇睇啦，兩邊都有櫃嘅，即係衣櫃嘅可以擺到嘅嘢咧，呢度真係好多啊！呢一個unit， 咁一邊俾先生，一邊俾女士，咁呢一個位咧係真係好足夠嘅。咁跟住睇睇我哋要睇個 ensuite 啦，個 ensuite 真係非常超級無敵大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兩個星盤嘅，我哋叫 double vanity 啦。咁你見到嘅就係一個浴缸，但係其實咧呢度仲有一個 shower 嘅，仲有個企浴喺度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個悉隨尊便啦，大家中意用乜嘢嘅？究竟用浴缸定係用企浴咧？就係大家選擇啦。嗱，呢個單位咧就已經重新油過油啦，同埋有啲燈咧都已經換咗新噶啦。咁咧就大家睇到咧就係業主都已經係即係搬走咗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需要趕住搬入嚟嘅咧，可以做一個 early completion 都冇問題嘅，隨時都係可以拎包入住嘅。呢一個單位咧，特別之處咧就係佢有兩個泊車嘅，仲要係即係有蓋嘅泊車咧，就有一個 locker 啦。咁咧就因為其實泊車位都好緊要嘅。如果你有兩個有個 spare 嘅咧，其實都幾好嘅。如果你話你淨係得一架車咧，你都可以租另外一個俾人哋咯。呢一個建築商就係 Bosa， 咁樓齡有29年。咁啊 Bosa 大家都認識嘅啦，一個好大型嘅發展商啦，所以佢啲用料咧都係即係靚嘅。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呢一個真係個地理位置啊，真係好方便，有兩個SkyTrain Station、Paterson 同埋 Metro Town 都係好近嘅 walking distance 嚇。講到方便咧，就即刻帶大家落嚟咧樓下睇睇先啦。兩邊咧都好多餐廳啦、銀行啦、牙醫診所啦。如果餐廳嘅話，就有日本、韓國、越南、希臘、印度，乜嘢餐都有啊。其實咁咧就如果我哋喺 Grange 邊行入去咧，轉入 Wilson 啦。咁睇下大家都睇到啦，就係正中大旺嘅嚇。咁一路直去喺右手面，而家見到架車轉出嚟嗰度呢，就係呢一棟大廈 Paramount 啦，599 Wilson Avenue。好啦，咁啱啱咧就做完個 open house 啦，就有9組人嚟過。咁 Maureen 都收貨㗎啦，因為咧即係咁嘅 market 有9組人嚟咧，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咁頭先咧我有講到咧，就係話嗰個二手嘅 condo 嘅價錢啦，就係而家係高過一手 condo 嘅價錢嘅。點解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咧？咁一手嘅condo 其實真係起咗好多好多好多。咁今日我出嚟之前咧，其實亦都睇咗一啲報道啦，就係連 Maple Ridge 都話要起 high rise 啦。咁你諗下嗰個 supply and demand 嗰個 balance，而家其實都唔係幾 balance。咁變咗咧就係即係唔係供過於求啦。而家真係求過於供啊！咁變咗咧就即係個 market 嘅價錢咧就有下滑嘅趨勢嚇。咁但係點解二手房嗰個價錢又可以企到咁穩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咧有好多譬如一個家庭一家4口啦，咁你一個 condo 舊少少嗰啲係比較大啲嘅 ，more spacious 嘅，咁啊比較空間感大啲。咁所以咧嗰個承托咧，而家我哋感覺到咧就係個承托力係比較強啲嘅二手市場嚇。咁所以咧即係形成咗今日嗰個報導嗱，唔係我講嘅呢個報導，呢個報導咧就係一個真係有一個報導出嚟咧，就係話二手嗰個價錢咧係高過一手嘅價錢嘅。咁好啦，咁今日咧就真係唔知收唔收到 offer 啦。咁我希望收到啦。咁我亦都會同大家匯報嘅。咁今日咧講到呢一度咧就差唔多啦。咁下次 Maureen再同大家分享。拜拜。